歡迎嚟到澳洲之旅嘅第2集啊！如果你仲未睇我上一條片係悉尼嘅話呢，你可以撳一撳右上角嗰一條 link。而 ready 去墨爾本嘅朋友而家就扣好安全帶，我哋即將出發啦！我發覺當地好中意買呢一卷卷嘅壽司食啊，咁所以呢，我去到機場臨走嘅時候都買返過嚟試下先。終於到咗墨爾本啦，咁因為其實我到埗嘅時候都有啲晏啦，已經10點嘅11點，咁所以去到酒店嘅時候呢，就淨係得返我一個。上到去走廊呢，夜晚嘅時候都覺得幾恐怖，所以我好快就衝咗入房。早晨啊，咁多位，咁琴日覺得好恐怖嘅走廊呢，而家有陽光照嚟就覺得好靚啦，等我影俾大家睇一睇先。喺附近 neighbourhood 去行完一陣之後呢，我就過咗去 Chinatown。咁嗰度呢，有一個展覽係關於當地華人嘅發展史嘅，咁我都入咗去行咗一陣。元澳其實除咗中菜館之外呢，亦都有好多其他亞洲嘅菜式可以揀嘅。咁今次呢，我就去咗一間食印尼嘢嘅地方。食飽飽之後呢，我就去咗 Shutter Museum 度參觀啦。咁其實個 building 呢係好易揾嘅，但係個入口呢，就其實喺一個商鋪嘅裏面，咁所以大家去嘅時候就要小心啲啦。之後我行咗去佢哋嘅 State Library 度參觀啦，我真係好中意佢哋嘅 reading room，同埋我有少少擺錯重點地呢，我覺得佢哋張台好型，所以我都玩咗好耐。除此之外呢，我都去咗佢哋樓上嘅 exhibition 同埋其他 reading room 度睇下，都好靚㗎。搞乜嘢要去到監獄啊？冇錯啊！咁呢，我去完圖書館之後呢，我就決定咗去一個監獄嘅博物館度參觀。咁首先呢，佢會有一個 tour 帶你行勻晒成個地方先嘅，然之後呢，你就可以自由咁樣去個 building 裡面再睇下佢唔同嘅 exhibition。之後我去咗附近嘅 Royal Arcade 啦，我見到裏面呢有好多好有特色嘅鋪頭，咁呢度呢，我就影咗其中一間賣俄羅斯娃娃嘅店鋪。咁啱經過一間尼泊爾菜餐廳，我就入咗去啦。跟住我先發覺原來 Momo 意思就係 get dumplings，咁我就嗌咗一份自己試下啦。食飽飽之後呢，我就去咗一條好出名嘅街去睇圖啊。咁如圖所見呢，嗰日就唔係好多人，咁我都影咗唔少相先至去下一站嘅。咁距離黃昏呢，見到都仲有啲啲時間，咁所以我就快快手咁樣行返過對面岸度睇日落啦。
其實啱啱到嘅時候呢，我係好驚會黃昏之前都上唔到塔頂嘅，因為好多人排隊。咁最尾好好彩啦，條隊都喐得好快啦。咁上到去塔頂嘅時候呢，我都見到晒成個黃昏嘅，咁大家睇睇。咁其實咧，因為之後嗰日我 join 咗個 day tour，咁就好早就要起身準備出發嘅。咁所以咧，其實我睇完個黃昏咧，我就決定咗快啲返去酒店休息啦。咁但係咧，沿途我就經過咗一間好出名賣雪糕嘅地方，咁所以咧，我就見到人哋排隊，我又跟埋一份啦。早晨啊，咁多位，咁今日咧又係一個早起嘅日子啊。咁咧，我哋今日會去 Great Ocean Road 啦，沿途咧會見到好多自然嘅景色，其實我都好興奮啊。同埋沿途如果見到啲咩野生動物咧，我哋 tour guide 都好 nice 啦，係會停低同我哋講解。咁呢度咧，我哋就見到有啲袋鼠啦，你哋睇唔睇到喺邊度咧？終於見到 Great Ocean Road 個牌啦！咁咧，我哋駛過去嘅時候咧，個司機就話：嗱，你哋一定要1、2、3，咁樣嗌㗎。如果唔夠大聲嘅話咧，我就會停低俾你哋再嗌多次，直至滿意為止。沿途嘅景色真係好靚啊！除咗導遊叫我哋一定要落車睇嘅野生動物或者景點之外啦，其實我喺車上面咧都不自覺拍咗好多段片，因為我會覺得好似唔拍嘥咗咁。咁呢度就俾大家睇其中幾段啦。食完 lunch 之後呢，我哋就去咗一個 rainforest walk，裡面呢係簡直令到我好讚歎，每一棵樹都好高好大啦，連樹窿呢都係高過我大過我。咁入到去呢，我就覺得自己好似一個小矮人。唔知好彩定唔好彩啦，咁但係呢，去完尾二呢個 attraction 呢，係就開始落雨，仲要落得好勁好大啦。咁但係我都唔理得咁多啦，我到咗最後一個景點呢，我都衝咗出去影相。喺我哋返市區嘅途中呢，我哋見到一個好完整嘅彩虹，好靚啊！咁所以我都影低咗喺度俾大家睇。終於返到市區啦，咁因為天氣嘅問題啦，其實都有少少凍，咁所以呢，我就決定咗去返 Chinatown 嗰度食返啲熱嘅嘢。咁我今次呢，就去咗一間食蘭州拉麵嘅餐廳，呢碗係我人生嘅第一碗蘭州拉麵啊，都幾好食㗎喎。住喺呢一間 Victorian Era 嘅酒店呢，其實有好多嘢都覺得好新奇，包括呢我張床隔離嘅呢個茶几，佢應該呢係以前有收音機功能嘅，咁我哋試下佢得唔得先？係唔得嘅。早晨啊，咁多位，我咁快已經係最後一日，我喺 Melbourne 啦。咁首先呢，我就過咗去 Cotton Garden 嗰度行下先，然之後呢，我就再去 Queen Victoria Market 嗰度睇下。
呢一個 market 真係好大，你估都估唔到嘅嘢呢，佢都有機會喺度俾你揾到。我行過唔同嘅 session 啦，我覺得最有趣呢就係呢一度買鞋嘅地方，佢每一個櫃呢都係用鐵自己整成，咁呢應該係佢哋收鋪嘅時候就可以合翻埋一齊嘅。咁因為其實我去嘅時候咧，都仲未到聖誕節，咁所以咧，其實喺街上面你會見到好多呢啲賣聖誕裝飾嘅地方啦。其中一間咧，我就覺得佢好靚，咁所以我就忍唔住入咗去影咗一個圈俾大家睇。返市中心之前呢，我就經過一個賣雪糕糯米糍嘅地方，我又破戒啦，但係真係好好味，值得值得。行完一陣間之後啦，咁我就去咗呢一個本地人都拍案叫住一定要試嘅牛角包。雖然排隊排咗有啲耐，但係我都覺得好值得。食飽飽之後呢，又要起行啦。咁之後嗰一站呢，我就去上 National Gallery。睇翻片咧，先知原來自己行得咁快啦。因為咧，其實時間就淨係過咗一半啦，但係我已經去緊plan for 今日嘅最後一個 attraction。咁我哋而家去緊呢，就係 Melbourne 嘅一個戰爭紀念館。行完紀念館之後咧，都有啲肚餓啦，同埋咧今晚都比較晏先至上機，都驚會有啲肚餓，咁所以咧就決定要做隻飽鬼啊！咁所以咧我就嗌咗一個超大 portion 嘅意粉。食完最後的晚餐之後呢，咁我就睇下附近有啲乜嘢特別嘅嘢好行啦。俾我見到一個專賣 dumplings 嘅 event 啊，裡面嘅氣氛真係好好咁，但係我已經好飽喎，嗌唔落其他嘢食啦。但係我真係喺裏面行咗好耐。行咗一陣呢，其實都已經夠鐘去機場啦。為期一個禮拜多啲嘅澳洲之旅就此完結啦。快樂嘅時光真係過得特別快。咁呢度呢，就係我最後一個 glance of Australia，真係好靚啊！希望我遲啲會有機會再返嚟啦。多謝大家陪我呢個獨立女孩一齊去旅行啊！如果想知道我下一站去邊嘅話呢，記得 subscribe 呢個 channel 同埋 follow 我嘅 Instagram 啦。下集見，拜拜。